細個就好少去室內樂園玩，希望今次可以同我哋一齊報復式咁玩。Let's go！後部商場最近新開咗全港最大嘅 Whimsy 歡樂天地，無論大人定細路都好啱玩。我最想去嘅就係奇幻冰雪樂園，體驗零下15度，同 Otis 一齊玩雪，上下滑梯。呢度真係好似去咗雪國咁啊！環幕機動影院真係刺激好玩啊！聽講影片仲會 random 咁樣轉，每次睇都會有驚喜。唔使去遊樂場都可以玩到過山車，加埋入門版嘅程度，啱晒未玩過過山車嘅人啊！就連 Otis 都好想 encore 再玩啊！玩完我私心上岸嘅就到陪 Otis 玩啊！佢最期待嘅就係漂移碰碰車。你想玩邊個？呢度有咁多遊戲，帶小朋友過嚟放成日點都冇難度啊！